幫助啲中小企咧嚟前海開公司咁啱啱我咧有幾個學生咧都上咗嚟開咗公司啦。你見到我哋呢度咧有好多房嘅，咁嗰啲房咧都係可以租俾一啲中小企咧喺度落戶嘅。我哋做法就係一條龍嘅，就唔需要話你做要搞好多嘢。總之你好簡單嘅，只需要有張申請、有張回鄉卡，同埋一個中文嘅公司名俾我就幫你解決晒所有嘢㗎啦。契要加少少費用啦，係咪先？好少啫，飲茶咁嘅價錢嘅啫，有一啲做生意嚟講好皮毛嘅啫。OK， 咁記住可以一間聽完或者今日完咗之後，亦都可以揾我同你詳細傾下，或者都可以喎，你可以問下我哋啲生意點樣做都得嘅。咁我都幫助得超過咧，喺1年裏邊咧，我都幫助得超過30間公司咧去做一啲業務提升嘅咁好啦，今日咧我